係慢慢咁樣着燈嘅。嗱，咁佢呢邊咧係搭建咗我哋華為自家系統，所以點解佢叫智慧住宅就係咁樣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Wing。今集咧，阿 Wing 嚟到中山第4代智慧住宅呢個樓盤。咁咧，上次咧帶大家睇咗中山東區首個4.0住宅啦，反應就非常唔錯啦，亦都有好多觀眾朋友係聯絡咗我哋了解樓盤嘅詳細嘅嚇。咁今日咧嚟到呢個樓盤咧，就係同我哋4.0住宅非常有共同點嘅一個樓盤，就係我哋遠洋天鑄。佢咧都係擁有我哋高實用率啦，同埋高品質，仲有自帶會所嘅一個樓盤啦嚇。產品類型咧就係非常相似，亦都係我哋中山嘅一啲高端嘅一個住宅啦。咁我而家嘅位置咧就係嚟到會所嘅一個位置嘅嗱。咁大家可以喺鏡頭睇一睇佢個會所品質，亦都係非常唔錯嘅。咁假如我哋屋企有會所嘅話咧，就非常方便啦。我哋熱愛運動嘅朋友一落樓下就有健身器材啦，可以做下運動出下汗咁樣嘅。咁有一個非常特別嘅地方，係其他樓盤都冇嘅一個地方喺邊度呢？我後邊嘅一個位置就係佢擁有一個打 golf 嘅練習器嚇。咁呢邊咧會所亦都係好高品質啦，佢重金打造咗呢個高爾夫嘅練習器啊嚇。咁呢台機咧都價值超過30萬㗎嚇。咁所以好少樓盤咧係咁抌本去做呢件事啦。咁假如我哋中意打 golf 嘅朋友係可以喺呢度練習啦。咁包括咧我哋想約翻3-5知己去打高爾夫球嘅，咁亦都可以嚟翻我哋嘅一個長江高爾夫球場。因為我哋遠洋天鑄其實去翻長江嘅高爾夫球場咧，大概都係10零分鐘嘅事情嚇，都係好快啫。揸車，而且而家有南外環啦，咁樣我哋一路行過，真係好快就可以到翻我哋海欣新城片區嘅一個位置嚇。好，咁我哋咧再睇一睇其他位置啦。一個好吸引我嘅地方咧，仲有呢邊可以做瑜伽嚇，可以見到好整潔。因為咧遠洋天鑄佢嘅物業咧真係非常唔錯㗎嚇，包括好似我哋而家收咗樓嘅遠洋天鑄嘅1期啦，佢個物業都係相當唔錯嚇。咁我可以睇到啦，即係假如有個地方，我哋喺度做下 yoga 嘅話，可以放鬆下、安靜咁樣咧，我覺得係幾好嚇。好，咁我哋除咗呢個會所呢個環境啦，可以做健身之外咧，咁前邊仲有一個地方係可以會客嘅。嗱，咁成個會所咧，佢亦都係做咗一個下沉式會所嘅一個設計啦。咁1樓呢個位置咧，就係我哋花園嘅位置嚇。咁我哋咧會所係會有部電梯嘅，咁就係我哋售樓處入邊啦嚇。如果我哋業主想上翻去花園嘅話咧，可以坐電梯上翻去自己屋苑嘅一個樓棟啦。咁包括咧呢度都有一個步級嚇，有條樓梯係上翻去我哋1樓嘅一個位置嘅嚇。嗱，咁隔離呢度咧有一個會客空間嘅，呢個會客空間一定要講下佢。鏡頭有冇感受到啊？呢度係慢慢咁樣着燈嘅。嗱，咁佢呢邊咧係搭建咗我哋華為自家系統，所以點解佢叫智慧住宅就係咁樣。除咗佢會所係搭建咗我哋華為自家系統啦，包括我哋屋企嚇每間屋入邊都係搭建咗呢個系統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交咗樓之後咧，我哋連接翻手機，亦都係可以好似咁樣嚇。調節翻啦，可以感應啦，人行過嘅話咧，佢會自己着燈呢個模式嘅嚇。咁呢邊真係有一個好奢華嘅感覺俾大家啦。除咗我哋買屋苑係即係翻嚟退休生活啦，亦都係有一個好好嘅環境啦。同埋有時我哋過年過節有親戚翻嚟嘅喺呢度聚會，咁請翻個廚師喺度煮下嘢食，咁包括或者我哋自己煮都 OK 嘅啊，因為呢邊咧都係有廚具啦、雪櫃啦呢啲有一個地方俾大家去大展身手啊。OK， 好嗱，咁我哋咧後邊咧就係我哋售樓部而家嘅位置嚟嘅。咁入邊嚟講嘅話咧，就係有一個日卡夜走嘅一個空間啦。咁我哋日頭咧就可以
飲一飲咖啡。咁假如大家晚黑想飲翻2杯嘅，亦都係可以喺呢度嚇，同太太飲翻2杯都係 OK 嘅嚇。好，咁我哋嚟到出嚟呢個位置咧，就係下沉式會所中軸呢個園林嘅一個位置。咁因為今日真係落大雨啊，我哋而家都行唔到出去。咁但係咧可以睇到，就算我哋落雨嚟講咧，都唔影響佢打造呢個園林真係好靚嚇。咁除咗下沉式園林之外咧，我哋而家1樓嘅位置，樂園小區咧已經係陸續咁樣係鋪翻呢個嘅綠化啦，同埋我哋嘅一啲兒童樂園設施咧已經係做出嚟嘅嚇。咁我哋自身屋苑咧亦都係會有泳池啦嚇，就喺我哋嘅呢個會所上邊1樓嘅位置。咁到時假如我哋想游水嘅，亦都係可以喺呢邊做游下水啦，做下運動咁樣嘅。OK， 好嗱，咁今日翻嚟咧都會同大家去睇翻佢嘅產品啦，因為佢即係開盤1-2個月，跟住佢嘅銷量咧亦都係賣得好快嚇，咁所以睇翻即係其實我哋而家樓市呢個市場嚟講咧，大家追求嘅都係高品質嘅嘢會比較多啊嚇。好似我哋拍攝嘅保利朗月咁樣啦，其實真係環境係好唔錯嘅，都追求一個高質量嘅一啲住宅產品啦嚇。好，咁我哋咧睇翻啦，咁我哋而家天柱嚟講咧，在售咧就有佢嘅1座、2座同埋7座嚇。咁我哋1座同埋2座咧就係賣緊116方同埋我哋142方嘅單位啦嚇，所以開盤咗2個月咧，基本而家高樓層同埋低樓層咧都已經差唔多係賣晒㗎啦。咁而家嚟講咧就剩翻中間樓層，咁中間樓層嚟講咧亦都係價格稍為高啲嘅一個單位嚇，咁唔緊要，但係今次翻嚟有特價嚇。咁我哋接住睇翻啦，咁仲有就係佢在售嘅7座，7座嚟講咧就係佢嘅大平層單位啦，177方。阿 Wing 亦都帶大家去睇過佢嘅呢個大平層單位嘅嚇。咁價格嚟講咧，佢就係18,000到19,000嘅一個單價啦。樓王單位都係成個樓盤最貴嘅一個戶型啦嚇。咁但係佢貴亦都有原因，因為佢非常稀缺嚇。咁只有1座係大平層，而且仲係獨梯獨戶啊。1層入邊得2間嚇，咁我哋成棟加埋咧都係得58套房，咁所以佢嘅價格嚟講咧，亦都係會偏翻高啲嘅一個價格嚇。咁而家嚟講嘅話咧，佢嘅一個116方啦，包括我哋142方嘅一個產品嚟講咧，都有少少優惠咁樣嚇。咁價格具體係點樣咧？戶型係點咧？我哋即時去片。你而家睇到嘅唔止係一個樓盤嘅廣告，我哋每條影片都深入研究，用心製作。買樓唔單止係一個選擇，你可以通過我哋嘅影片知道樓盤所在嘅區域，仲有冇其他樓盤可以揀。唔同嘅樓盤、交通、周邊設施、發展商、管理，我哋都會做一個橫向嘅對比分析，幫你拆解最真實嘅優劣性。每個樓盤我哋都會做一份詳細嘅測評分析，陪你一齊篩選出可以入手最有潛力嘅樓盤。我哋會通過最真實嘅數據，相信會俾到你專業嘅建議。記得快啲 WhatsApp 翻我哋，希望可以幫到你揾到合適嘅好房子。好啦，咁我哋嚟到2座實體樓，咁我哋首先睇一套單位咧，就係116方4房嘅單位嚇。嗱，咁我哋遠洋天柱咧都係專梯入戶嘅單位嚟嘅嚇，好似我哋116方咧就係呢套啦。咁樣咧都係有一部電梯獨立出翻嚟自己嘅一戶嘅嚇。咁我見到有啲業主咧，佢係打算喺呢邊做翻個鞋櫃嘅嚇。咁大家可以參考啦。有冇需要做喺呢度嚇？好，咁我哋咧睇翻呢套樹廳設計嘅戶型嗱。咁我哋咧實用性亦都係非常高嘅一套單位嘅，而且空間嚟講咧係做得係好好。交標亦都係好高嚇，咁我哋逐一咁睇睇。首先我哋睇翻呢個大廳嚇，我哋廳嘅一個位置咧，見到佢呢個電視背景牆係咪好氣派？因為咧佢做到嚟呢個位啊，佢成個面咧可以放翻個投影儀又得啦，跟住放翻個85寸到100寸嘅電視亦都係 OK 嘅。咁見到呢張地氈啦，真係〜好大，我覺得佢個 sofa 係放細咗㗎嚇。其實我哋咧
收咗啦，可以做翻一個大嘅 L 型 sofa 咁樣都係 OK 嘅嚇。好，咁我哋睇翻呢個露台，超正嘅露台，而且呢個採光面咧真係好大嚇。嗱，呢邊可以望翻我哋花園嘅一個位置嘅。咁假如我哋而家賣緊咧中高樓層嚟講，我覺得都係好靚，因為佢望花園咧，亦都係比較直觀啦嚇。咁當然因為咧點解佢低樓層已經係賣晒咗咧？因為佢真係望花園係真係好靚啊嚇。咁大家唔緊要嘅，中高樓層亦都靚嚇。好，咁我哋咧睇翻咧，除咗係呢個露台夠大之餘咧，咁其實佢呢個贈送面積亦都係好多啦嚇。先計一半面積嘅一個位置嚇，咁我哋其實收樓嘅時候咧，就係嚟到呢度嘅個露台啊。咁假如我哋想封窗嘅話咧，亦都可以參照翻我哋示範單位嘅一個設計嘅。好，咁我哋再睇一睇我哋餐廳位嘅位置嚇。咁呢度咧其實係可以放到個圓台都冇問題嘅嚇。咁而家佢有啲簡約，我覺得佢呢個餐廳位嚇。OK， 好，咁我哋隔離呢個位咧，睇翻個廚房嚇。廚房我好中意啊，因為佢而家咧用咗我哋現代嘅一個風格去打造啦，亦都係一個趟門嘅一個設計啊嚇。咁假如我哋要煮飯嘅帶油煙嘅，亦都可以將呢個門啦咁樣關咗佢嚇。咁假如我哋唔需要煮嘢嘅喎，咁我哋咧就可以開翻佢。成個一入到嚟間屋個空間咧，就感覺好大，因為開放式嘅設計咧，就係可以咁樣有一個好好嘅視覺效果嚇。好，咁我哋睇翻佢個櫥櫃，嗱，櫥櫃咧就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。咁呢度咧就有個倒台嘅一個形式啦，跟住呢邊嘅一個三件套係一個交樓標準，亦都擁有一個超大嘅星盤。係咁，而且我哋呢度咧仲會有個窗嘅嚇，咁呢邊亦都係我哋花園嘅一個位置啊。其實我哋可以開少少窗睇下，咁樣可以睇到內園呢個位置。哇！洗碗望住呢個靚景啊嚇！今日落雨啦，頭先好大雨。好，咁我哋過翻嚟咧，呢度有一個位置，咁咧佢就做咗兩部分嘅。其實咧佢就係陽台佈件嘅位置啦。咁成個空間嚟講咧，係有一半面積贈送嘅嚇，咁亦都可以做翻即係兩邊嘅空間啦，一個洗衣房，跟住咧呢邊做翻個書房嘅形式嚇。因為假如我哋真係要用到4間房嘅話咧，其實我哋呢邊嚟講亦都可以封翻做翻間房都係 OK 嘅嚇，因為呢幅牆係後期係佢示範單位加建上去嘅，你睇下木板嚟嘅，唔係牆身嚟嘅。好，咁我哋再睇翻房間嚇。嗱，房間咧佢係飛機戶型咁樣嘅嚇。呢邊咧就係主人房啦。咁呢度咧有2間房，包括客廁嘅位置喺呢個位嘅嚇。咁我哋睇咗呢邊細房間先。嗱，咁呢度就係第一間房。呢間房咧都係可以望到我哋內園嘅一個位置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係實景㗎啦，因為我哋而家2座都係有在售緊㗎嚇。咁望出去就係咁樣啦，跟住過嚟呢度就係客廁。咁客廁嚟講咧都係3段式嘅設計嚇。咁淋浴個空間就非常唔錯，我幾中意佢個裝修，真係裝修得好好。上邊仲有個浴霸。好，咁我哋再隔離呢間房。呢度咧就可以做翻個長輩房啊，因為佢有一個好好嘅採光面啦嚇。嗱，咁呢度咧係可以出翻去露台嘅一個位置嘅啊。咁我哋成個空間又夠大，跟住咧又可以出翻去我哋露台嘅位，即係我覺得長輩住真係非常非常合適，係。而且我哋而家呢個單位嚟講咧係帶埋全屋嘅冷氣嚇，咁所以咧我哋亦都唔需要買冷氣啦，佢配置到好高嘅嚇，咁可以睇翻啦呢邊冷氣嘅一個位置，廳啦、房間啦都會有嘅。OK， 咁我哋再睇翻呢度主人房。嗱，主人房咧佢呢度一入嚟，哇，有個好好嘅衣櫃嘅位置啊嚇，咁我哋第二日咧呢度做翻個衣櫃啦，跟住呢邊咧可以做翻個梳妝台嘅位置，我覺得咁樣好好啊，因為我哋咧換完衫
跟住咧又可以喺呢度啦照下鏡嚇，或者我哋喺度敷下 mask 啦，又可以有個梳妝台喺度坐下咁樣嚇。咁我哋呢個流動線係非常好。咁我哋睇翻呢邊嘅一個膠錶啦，呢度哇好大，而且佢個石啦，包括牆身啦，啲瓷磚都用得好好啊。上邊個花灑睇下幾大，頭頂個花灑好 OK。咁我哋睇翻呢個放床嘅位置嗱，咁呢度嚟講咧，三邊落床冇問題㗎啦。其實喺116方嚟講咧，可以見到佢個戶型啊，實用性真係好高。我哋每間房咧都好大好平均嚇，而且仲有一個加一嘅空間俾到我哋啦。咁採光面嚟講咧，佢亦都係多啦嚇。佢亦都呢個飄窗位亦唔算話好高，又可以拓展。跟住咧，佢做到呢個窗啊，嚟到呢度咧，咁成個採光面好好，望嘅景觀又可以望到我哋園林景觀嚇，樓間佢可以感受得到係好遠啦嚇。咁價格方面咧，而家呢個戶型咧喺我哋嘅2座啦同埋1座咧都有在售緊嘅嚇。咁價格嚟講咧，我哋1座咧性價比係會高翻啲嘅，因為我哋1座咧佢係中間突出嚟嗰戶咧，佢係更靠近我哋南外環嘅一個位置嚇。咁假如大家如果去實體樓去體驗過嘅，覺得個噪音影響係冇問題嘅，亦都想性價比高嘅，咁可以揀翻我哋1座嘅產品嚇。咁我哋而家2座嘅價格嚟講啦嚇，單價喺16000左右嘅價格嘅嚇。咁啊，假如有啲低啲樓層嘅話咧，大概喺15500已經係做到嘅嚇。咁啊，我哋中間樓層啦，大家都知道好靚啊嚇，咁啊佢價格定價嚟講咧都會貴幾百蚊嘅一個單價嘅嚇，但係整體嚟講而家嘅價格，我覺得性價比亦都係好高，因為呢個樓盤佢又有會所，佢品質又好嚇，同埋最緊要地段，佢地段出入係好方便，你唔需要揸車，你行路步行都有好多嘅一個生活配套啊，去食早餐啊，包括去超市買嘢啊，去大型嘅 shopping mall 啊咁樣啊，呢度就係一個老石岐老中心嘅一個位置啊。雖然佢係南區嘅一個地段啦，但係佢就係我哋東區同埋我哋石岐嘅一個交匯處嚟嘅嚇。好，咁啊講翻我哋1座啦。咁1座嚟講咧，假如係116方嘅話咧，大概喺15000蚊到去15500嘅價格就可以買到嘅嚇。咁啊性價比嚟講咧就非常非常高啦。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呢套單位，中意呢個屋苑嘅話咧，亦都可以 WhatsApp 我哋詳盡咁去了解翻每一套單位嘅價格同埋一個付款方式係點樣啦，亦都可以我哋過嚟睇樓嘅嚇。咁我哋再去睇翻下一套單位啦，142方嘅大橫廳戶型。好啦，咁我哋嚟到第2套單位就係我哋142方4+1嘅戶型，我好中意呢套單位啊嚇。嗱，咁首先我哋喺呢個位置睇一睇啦，亦都係專梯入戶嘅一個設計嚇。咁呢邊嘅一個雙開門子母門咧，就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嚇。咁呢套單位咧，擁有一個7米長嘅大廳，同埋可以感受下兩邊亦都有採光面。哇！呢個真係好正啊！即係冇一個樓盤係做到呢邊嘅採光面係咁多㗎嚇，兩邊都有。而且我哋呢個露台好大啊，又可以做翻啲收納空間啦。跟住呢度咧做翻個小吧台啦，喺度飲翻2杯啦，幾正啊嚇！過嚟呢度咧，我就好中意呢張 sofa 啦。其實如果我哋中意雲頂 sofa 嘅話咧，亦都係可以放翻個雲頂 sofa 嘅。嗱，咁喺鏡頭感受到佢嘅智能家居啦。嗱，咁其實咧佢係可以聲控嘅，咁而且仲有係乜嘢咧？可以連接翻手機一鍵操控。咁我哋每間屋咧，亦都係裝咗一個華為自家系統喺度，喺呢個位嘅。咁我哋可以全亮，咁一鍵咧按翻全部着燈就 OK 啦。係咪好智能啊？咁我哋咧第日自己裝翻一個電動軌道嚇，因為佢係系統已經係搭建咗噶啦。咁我哋如果係買電器嚟講嘅話咧，亦都可以
可以買翻啲可以即係搭建智能系統嘅一啲智能家電。OK， 好，咁我哋咧再睇翻呢個位咧，就係餐廳嘅位置。嗱，咁我哋呢邊飲2杯啦，咁呢度就食飯啦，可以望到睇翻電視啊。呢個哇送飯正啊，呢個位。咁我哋睇翻呢邊咧就係廚房，個廚房咧比我哋頭先116方咧再大啲嘅嚇。咁交標嚟講咧，呢套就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啦嚇。咁呢度咧都會有啲收納嘅位置啦，跟住包括呢度嘅3件套，仲有個大星盤嚇。咁我哋而家咧2座嚟講咧，呢套單位就可以望到我哋內園啦，亦都係可以一邊望內園一邊洗碗啦。OK， 呢個真係〜煮大餐啊，好似咁整下蛋糕啊，沖下咖啡啊，真係冇問題。呢個好中意呢套單位，因為真係喺中山係好少見呢個大橫廳係見得多啦，但係橫廳得嚟有兩邊咁開闊嘅一個採光真係少之又少嚇。咁而且我哋入門呢度咧仲有個位嘅，咁呢個位咧就係+1嘅位置嚇，一個入戶花園。咁佢而家咧就打造咗一個洗衣空間有一半面積係贈送嘅，成個空間睇到好大嚇。咁假如我哋做翻啲收納櫃，呢邊嚟放下鞋啦，跟住呢度咧就放翻啲洗衣用品嚇。有時我哋啲洗衫液啊，跟住一啲消毒液啊，都可以放喺呢個位置嚇，而且亦都可以做翻啲訂製嘅櫃啦。嗱，佢呢度咧放咗個燙衫板喺度。有時我哋好似而家落雨咁樣咧，整翻個位置放翻遮啊，做翻個收納，我覺得係幾好啊嚇。OK， 咁我哋咧再睇翻入邊房間嘅位置嚇，同樣啦，全屋都係帶埋空調去交付嘅嚇，咁所以我哋冷氣係唔使買嘅啊。OK， 咁我哋嚟翻呢度咧就係客房啊，咁我哋可以做翻個長輩房嘅一個空間嘅。咁呢邊嚟講咧，3邊落床冇問題啦，而且仲可以做翻個辦公嘅一個位置嚇。咁假如你我哋有時間喺度坐下，即係我哋喺香港生活咧，就慣咗會睇一睇報紙嘅。咁其實呢個位咧就好啱嘅。但係而家咧喺內地嚟講咧，真係好少人睇報紙啊。我哋睇新聞啦，亦都係喺手機啦。咁呢度可以睇下 iPad 啊，睇下新聞啊，睇下而家嘅時事情況啊，都係 OK 啊嚇。可以訂製翻呢個位置啦。好，幫人放翻好佢先。好，咁我哋對面咧仲有一個空間，嗱呢個空間咧就可以做翻個影音室啦。咁呢度佢就放咗個 mon 啦，可以喺度睇電影嚇。咁我哋呢個位置，哇，睇下星星，睇下電影咁真係好 OK。咁而且咧，亦都可以做翻個俾自己放鬆嘅空間嚇，可以做下運動啊，咁都係 OK 嘅。咁睇翻屋企咧，有冇必要去做呢個空間？因為我哋落樓下會所就有好多嘅健身器材俾到我哋嚇。好，咁隔離呢度咧就係客廁嘅位置嚟嘅。咁客廁咧呢度3段式設計嚇，呢邊咧亦都係會有一個好大嘅淋浴空間喺度嚇。呢套單位咧就超過100%嘅使用率嘅嚇，咁所以佢實用性係真係好高嚇。可以見到佢每一個空間啦，嗰啲單位嚟講咧，佢啲房間都係好大嘅嚇。好，咁我哋再睇翻主人房嘅一個位置。主人房感受下佢嘅智能家居先。嗱，一入嚟嘅話咧，佢就開咗燈嚇。咁第日咧，我哋亦都可以咁樣去設置翻嘅。因為佢呢個亦都係手機去調控嘅嚇，同埋我哋可以喺個面板度調控嘅。咁如果我哋做咗個感應，一出房間佢自己幫我哋關燈，一入房間跟住咧佢就幫我哋關咗個窗紗同埋開燈咁樣。呢個都係自己去調就得㗎啦嚇。好，咁我睇翻空間嚟講啦，就非常唔錯啦。3邊落床，見到呢張床啊，好大啊嚇。咁而且上邊咧亦都會有冷氣嘅
啊。咁佢嘅一個交付嚟講咧，佢天花係做咗一啲圓弧形嘅一個設計，我覺得好好，因為咧我就係中意俾偏圓啲嘅一啲設計啦，咁樣唔會吉我嘛，即係唔會咁方啊咁樣咧，比較溫和溫馨啲咁樣嘅嚇。好，咁啊呢度咧就可以做翻啲衣櫃啦，嗱咁而且呢個空間嚟講咧，亦都可以做翻啲衣櫃同埋化妝台嘅。景觀咧就好唔錯嘅，因為都可以望到樂園嘅一個景觀啦嚇。因為頭先我哋遮咗個窗簾，我哋再可以去睇一睇。嗱呢套單位係可以望到樂園嘅一個位置嘅，因為佢樂園真係好舒服嚇。咁我哋2期嚟講咧，佢個樂園空間係比1期咧再要大啲嘅嚇，所以都做咗一個升級嘅一個園林俾到我哋嚇。好，咁我哋再睇翻呢邊洗手間啦。咁洗手間咧，嗱呢度好闊啊！呢個位洗手台啦，包括呢個淋浴位啦，哇，真係好好，佢5金都做得好好。OK， 咁呢套咧就係我哋142方4+1嘅單位嚇，真係好中意呢套單位啊！而且佢個裝修嚟講啦，交標亦都好高啦，戶型實用率好高嚇，超過100%嘅實用率，而且可以睇到啊，兩邊嘅採光面俾到我哋好通透嘅一套單位，而且又大橫廳，好奢華般嘅戶型嚇。好，咁啊呢個單位嚟講咧，價格咧喺16000到去17000蚊嘅價格嚇。咁啊而家呢個價格嚟講咧，我覺得係性價比都係好高。好似睇到嗰個價格，好似相對嚟而家個市場嗰度係比較高啲，但係可以睇翻品質嚇，因為品質嚟講咧，佢嘅配置嚇同埋佢個戶型嚟講啦，亦都係我哋近年嘅一個新產品啦嚇。咁啊，中山咧5月1號咧就實施咗一個好房子政策嚇。咁我哋遠洋天鑄咧就係我哋好房子嘅一個標杆產品啦嚇。OK， 咁今日咧就介紹咗我哋遠洋天鑄啦，回訪咗我哋天鑄嘅一啲產品啦，俾大家嘅。咁假如對呢個樓盤有興趣或者有咩疑問嘅話咧，亦都可以 WhatsApp 翻我哋嘅。OK， 咁今集內容咧就嚟到呢度，繼續關注安娜太友團，令你睇樓睇得開心，買樓買得放心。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如果鍾意安娜嘅影片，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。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多嘅詳細樓盤資料，歡迎通過以下嘅方式聯絡我啦。